今日呢位嘉賓出場，容祖兒。歡迎晒，歡迎晒走爛嘅祖兒。都係好 elegant 嘅，好重嘅原因有啲咩喺裏邊呢？咁份量好重啊！份量好重，走爛嘅必備啊！梗係一部電話啦。係點解咧？除咗唔知會唔會收到電話之外咧，我都想聽下 music 咯。music 係啦，聽下聽多啲歌，係喺個冇咩做啊嘛，因為通常你走緊爛嘅時候都係走，咁你有啲音樂墊下底，走得浪漫啲。係裏邊嘅歌係咪通常都係自己嘅歌，定係好多唔同朋友嘅歌都喺裏邊？我少啲聽自己歌嘅，因為我通常聽自己歌，我會覺得幾好瞓嘅，可能會瞓催眠曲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嚟之後我會帶另外一樣嘢嘅，咁當然就係有電話，梗係有充電器啦。哇！咁充電器之後會係咩咧？好期待。因為點解係呢個？個原因係好簡單，拖板咯，冇錯。咁充電器就原因係即係驚我電話冇電，盡量延長嗰個壽命啊。係啦。拖得幾多得幾多？拖得幾耐得幾耐啦。咁仲有啲咩咧？咁你聽音樂自己都會不忘哼幾句，哼到攰嘅時候飲啖水啦，冇啊！呢個水壺大家好認得啦，祖兒咧必備㗎啦。我諗跟咗我都不下止10年8年㗎啦。同黃遠之嘅公仔差唔多歷史。換咗好多個，但係都係佢咯。都係呢款。都係呢款咯，因為佢有一條桶啊。係啊，咁依然可以好優雅咁樣飲啊！冇錯。係咯，唔係大啖大啖咁樣。唔使整親個唇膏啊。第4樣。咁最後或者可能為咗走爛嘅同時對唔住啊，哎呀，次序調亂咗，哇係！哇！喂，咁可能你走爛都因為好多陸路啊、水路啊嘛。係。咁你搭車搭船，要暈起上嚟，口淡淡，即係。掉翻啦華會先。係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OK。咁我成個人都會醒啲咯。啲容祖兒諗嗰啲係一套嘅，冇錯。呢個過程最緊要。配套。係啦。啲做碟都係嘅，咁啊今年出咗呢張國語專輯《Moment》。咁啊點樣同大家拉票咧？用呢隻專輯。30秒時間。開始啦。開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嘛？咁。答佢啦。今年我就做咗唯一一隻國語專輯，咁係叫做 Moment 啦。咁其實咧，我知道做國語唱片咧最難嘅地方就係唱國語啊。咁所以咧，自己咧練最耐咧都係練國語。但係就好開心喎，練到喎。咁所以你哋支持下我啦喎，投佢國語神聖嘅一票。喂，30秒咁易過嘅，咁咪係咯，有好多嘢想講啊。冇啊，留翻末日講啦，咁樣。好啦，請祖兒留台，與此同時我哋請翻晒今日咁多位出席嘅歌手上台先。咁咧，樂迷亦都將你嘅最愛咧就係推上叱咤台啦，因為其實由今日開始咧，你哋已經可以投票，一路投到星期五嘅晏晝12點鐘就截票噶啦。冇錯，而呢個投票結果咧係直接影響住咧呢15個單位係咪可以喺13年1月1號嘅叱咤頒獎台上面得到我最喜愛的男女歌手同埋組合獎。